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期咧又係一個咧讀者來稿嘅一集。咁咧3個故事咧都係嚟自新加坡嘅聽眾嘅。咁就我哋好熟悉嘅 Jason 啦，之前都投過稿嘅 Candice 啦，同埋一位新加入嘅朋友阿 Mark 嘅。咁我哋3個咧都帶咗一啲精彩嘅故事俾我哋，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覺得中意嘅話咧，記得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咁如果未訂閱嘅觀眾咧，記得就係訂閱，仲要記得撳埋側邊隔離嗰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呢個台的話咧，亦都可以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咧去支持我哋個台嘅發展。好啦，咁而家咧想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幾位聽眾嘅。咁佢哋分別就係呢個 Jimmy Cash Lim 啦、Elma 啦、Matthew 同埋 Keep May 張嘅。咁因為佢哋咧都係透過咗呢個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呢個台嘅。咁好啦，由於今次嘅故事都幾多，咁啊唔阻大家啦，我哋開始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係由新加坡 Jason 提供嘅。咁故事就發生喺80年代嘅新加坡，主角呢係一個叫做阿星嘅男仔。咁佢呢就喺一間汽車零件公司嗰度做嘢嘅。咁佢主要呢就係負責送貨。咁所以咧，每日咧佢都會揸住架電單車咧，就即係四圍去送啲零件俾啲唔同嗰啲車房啦。咁阿星啊，除咗做嘢盡責之外咧，咁佢對身邊嘅人咧亦都好熱心嘅。咁例如啲鄰居如果有壞水管啊、電器啊，佢就會幫手修理啦。咁或者見到一啲獨居嘅老人家咧，咁啊耐唔中咧就會買啲嘢俾佢哋食，探下佢哋咁樣嘅。咁阿星啊本身結咗婚嘅啦，仲有一個4歲大嘅仔同一個2歲大嘅女。咁啊，雖然咧就唔算話好大富大貴啊，咁但係咧起碼就咧生活穩定，咁一家人咧都過得咧非常之開心嘅。咁話說咧，就有一日咧，阿星咧就喺街度咧遇見咗一個咧10幾年前嘅朋友，咁啊叫做熊仔。熊仔其實咧，你應該係咪應該叫做朋友咧？佢嘅關係有啲特別嘅。其實熊仔咧就係阿星以前個女朋友個細佬嚟嘅。咁其實佢當時咧同嗰個女仔咧已經去到談婚論嫁階段噶啦。不過咧就天意弄人啦，個女仔咧就喺未滿20歲嘅時候咧就已經咧因為血癌咧就過咗身。咁呢個女仔咧因為陣間都會有啲關係嘅，咁我哋就叫做華女啦。咁華女離世咗之後咧，其實阿星咧仲一直咧都照顧住佢啲家人嘅，即係直情係當自己屋企人一樣啊。咁佢一直咧就照顧到咧熊仔咧即係差唔多成年啊，可以自力更生。咁而深尾咧熊仔佢哋咧因為自己咧佢哋成家人就搬翻鄉下住。咁所以之後咧，大家咧就冇咗聯絡啦。咁啊，佢哋兩個見咗面之後，咁啊，大家傾下啲近況啦。咁佢亦都知道咧，熊仔個媽咪咧就因為有腎病啊，咁長期要洗腎。因為佢屋企裏邊咧，其實就得熊仔一個人出嚟揾錢嘅。咁所以阿星都覺得咧，熊仔應該即生活過得即係都會有啲艱難啊。咁之後咧，所以阿星咧就收尾咧就同個老闆咧就借咗啲錢。咁阿星咧收尾就攞完錢之後咧，就約咗阿熊仔出嚟啦。咁佢哋就喺間嗰啲茶檔，即係大排檔嗰啲度咧，咁就坐低一路飲嘢，一路同佢講啦。咁阿星咧就俾咗啲錢熊仔啦。咁啊同熊仔講，佢話即係我都知你生活有啲艱難噶啦，咁啲錢你攞去用住先，咁你就唔使急住還俾我嘅。到你第日揾到錢咧，慢慢還都未遲。咁啊熊仔聽到佢咁講，收咗啲錢之後就即係覺得好感動啦。即係不其然咧，好感慨咁話，即係如果佢家姐冇走的話咧，其實佢哋而家應該都已經結咗婚，應該就有兒有女添噶啦。咁唔知係咪因為佢同佢家姐緣薄啦，所以就結果都係唔可以喺埋一齊。咁啊熊仔仲話當時佢家姐嗰陣時臨走嗰剎那，咁阿星咧仲捉住阿華女隻手咧，同佢講咧，就話咧要生生世世都同佢喺埋一齊。即係熊仔當時見到佢咁情深意重咧，即係佢家姐臨走嗰剎那，佢都仲咁樣講咧。就覺得佢家姐雖然就早咗啲走，但係都叫做不枉此生啦。咁之後啦，阿星咧就安慰熊仔啦，佢就話啦：其實你家姐而家都走咗咁耐啦，其實佢應該喺第二個世界度咧，即係好好地安息噶啦。咁佢話：即係我哋在生嘅人咧，始終都要繼續生活落去嘅。咁就唔好睇翻舊陣時啦，就一切即係向前望啦。咁好似佢咁啦，佢本身都而家結咗婚，有咗自己嘅家庭。之後佢就同阿熊仔講啦，佢話：你都年紀唔細噶啦，都唔好成日再諗住你家姐嘅事。有時間應該為自己打算一下。咁就喺阿星咧喺度同熊仔傾緊偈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阿星面前嗰個即係嗰啲飲熱茶嗰啲玻璃杯啊，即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嗰啲大排檔啦？即係佢哋用嗰啲係啲透明嗰啲
矮矮地嗰啲杯嚟嘅。咁其實嗰啲杯咧就好容易爆，因為有冷縮熱脹咧就有機會爆。咁而嗰個杯咧亦都係啦，就喺嗰剎那咧突然之間咧就爆咗。咁爆出嚟嗰啲碎片咧，就直情咧就差啲彈到阿星同阿熊仔添啦。咁之後嗰個大排檔個老闆即刻走過嚟啦，就即係同佢哋講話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啲杯咧就成日冷縮熱脹咧都會有咁嘅情況嘅。我幫你咧執好星嘅電單車度。阿星咧直情連人帶車咧就俾佢撞到飛起，咁啊跌翻落地之後咧就係咁碌完一輪咧先至停低。咁但係嗰陣時咧阿星咧已經係即係昏迷咗㗎啦已經。咁啲人見到咁啊有交通意外就嗱嗱聲就走去報警啦。咁之後啲救護員啊亦都嚟到，咁啊嗱嗱聲見阿星咧都傷得幾嚴重下，即刻就要送去醫院急症室度。咁而急症室度醫生一檢查阿星之後咧，就發覺佢就全身都有多處地方骨折啦。咁但係咧就最嚴重咧就係佢頭咧都傷咗，咁啊即刻要幫佢做一個緊急嘅手術。咁呢個時候咧，其實阿星個太太咧阿芬咧，同埋佢個爹哋媽咪咧都已經嚟到醫院㗎啦。咁所以一聽到醫生咁講咧，就嗱嗱聲幫佢簽紙就做手術啦。咁而佢哋喺手術室外邊等緊嘅時候咧，頭先揸貨 van 個司機咧就嚟到醫院度，咁就諗住咧同佢阿星啲家人道歉啦。咁但當時阿芬即刻聽到就好嬲啦，因為佢覺得個係個司機亂咁開車咧，先至會撞到阿星噶嘛。咁而阿星，咁而嗰個司機咧亦都不斷講對唔住啦，之後亦都好無奈咁同佢講翻，佢話其實佢當時都唔想噶，佢一路咧都係揸緊嘅車好正常咁樣嘅。咁但係咧突然之間咧有個女仔就衝出馬路，咁而佢為咗避嗰個女仔咧扭軚咧，先至會撞到阿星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咧，車禍完咗之後咧就揾嚟揾去揾唔到個女仔，即係而家咧變咗咧就冇得再證明翻啦。咁所以咧就算啲警察啊、其他人啊都唔相信嗰個司機講嘅説話啦。咁當然啦，阿芬佢哋亦都唔相信啦。咁佢成家人就鬧到嗰個司機咧，即係狗血淋頭咁樣。咁個司機俾人鬧完之後咧都驚啦，咁啊嗱嗱聲就離開咗醫院。咁之後咧阿星個手術咧都做咗差唔多咧，又做咗5-6個鐘。咁到手術完咗啦，醫生出嚟就講，佢話嗱，而家初步咧就叫做救翻阿星條命。咁即係但係就暫時吊住條命嘅啫。咁因為佢頭嗰個傷勢咧就實在太重啦，到而家都係未過危險期嘅。咁所以咧仲要睇下跟住嘅發展會係點。咁亦都同佢啲家人講啦，佢話你哋都要做好啲最壞嘅心理準備咁樣啦。咁阿芬佢哋啲家人一聽到咁樣就即係當然好唔開心啦。之後就個個攬埋一齊喺度喊起上嚟啦。因為由於阿星佢要入去呢個 ICU 嘅關係啊，咁變咗咧阿芬佢哋咧就唔可以陪住阿星，咁啊只可以隔住個房嗰個大玻璃咧就遠遠咁樣睇下佢嘅啫。咁因為就咁喺度睇都冇用啦，咁結果佢哋咧收尾睇咗一陣之後咧，亦都翻屋企，咁諗住聽日開始咧就大家輪流咧嚟睇住阿星。咁而當佢哋翻到屋企之後咧，阿芬咧對住個神台咧就即刻咧都鬧啦，即係話你哋啲神像啊全部都係呃人㗎，就話我平時咧日日咁神心咁拜你哋啊，但係點知拜到滿天神佛都冇用嘅，都冇一個保佑佢嘅。咁之後阿星個爹哋媽咪咧就即係捉翻住阿芬啦，就安慰翻佢啦。佢話你唔好鬧啦，你冷靜啲啦，呢啲可能係天意嚟咧。你而家首先去休息下先，咁我哋聽日開始我哋就輪流去睇住阿星啦。咁之後阿芬見到佢老爺奶奶咁講都算啦，咁啊都收尾沖涼之後就去休息啦。咁到咗第二日啦，當阿芬去到醫院睇阿星嘅時候咧，知道阿星嘅病情咧就突然之間又緊急喎，但係阿芬咧又唔可以入去 ICU 裏邊噶嘛，咁啊淨係可以睇住塊玻璃咧，見阿星咧成身咧都插滿晒啲唔同嘅喉管啊，同埋又駁住晒嗰啲即係唔同嘅儀器啊，咁個人啊非常之擔心啦，即係不其然咧都仲喺度自己搣自己嘅手咁樣。咁由於咧阿星咧一直都係處於咁嘅狀況啊，咁阿芬睇咗好耐之後啦，我諗都要個零鐘之後咧，其實都企到攰嘅。咁於是乎咧，佢就喺隔離嗰度就即係有張嗰啲長凳咁啊坐低咗啦。咁啊就喺度坐低嗰陣時咧，就可能因為即係佢之前嗰晚又瞓得唔好啦，之後由於個心情咧頭先係過度緊張，之後一慢慢個人咧平復翻落嚟少少之後咧，咁就有啲倦意咧咁啊出咗嚟。咁變咗咧坐喺張凳度咧，就開始個人咧就半夢半醒咁樣，即係瞓下醒下瞓下醒下咁樣，即係喺度瞌緊眼瞓啦。就喺阿芬咧朦朦朧朧之間咧，佢就突然之間咧見到咧即係 ICU 塊玻璃前邊咧有一個着白衫嘅女仔咧，又喺度望住裏邊咯，即係好似睇住阿星咁樣。咁阿芬咧初初就覺得冇乜嘢啦，因為見佢又着白衫咁樣，咁應該可能都係啲醫療人員嚟嘅。咁所以咧亦都冇理佢咁啊，繼續就喺度瞌眼瞓啦。
咁係直至到咧突然之間有一刻咧，即係佢半夢半醒之際咧，佢見到咧有個護士咧，佢就行過，但佢行過嗰陣時咧係穿過咗嗰個白衫個女仔。咁到呢一剎那咧，阿芬就只係覺得有問題啦。咁佢突然之間咧成個人扎醒，但係當佢扎醒咗之後咧就唔見咗嗰個女仔啦。咁當時阿芬就諗啦，即係發夢同現實自己都搞亂晒啦，咁啊睇錯咗都唔頂，咁啊暫時唔去諗呢件事先啦。咁之後咧，阿星呢個病情咧，即係一個星期以嚟咧都係好反覆啊，即係有陣時好緊急，有陣時之後就好翻一啲，有陣時又變翻好緊急，即係咁啊不斷變嚟變去啦。咁就阿芬佢哋咧個個都開始咧，即係大家輪流看守啦，但係都已經有啲筋疲力盡嘅。咁而就喺有一日，阿芬喺醫院度睇住阿星期間呢，突然之間咧熊仔咧就嚟探佢。咁啊熊仔就同阿芬講啦，咁原來咧熊仔咧就係本來諗住咧拎啲錢咧就去還翻俾阿星嘅。咁但係點知去到佢公司之後，聽佢啲同事講咧，先知要入咗醫院，所以知道咗之後咧就嗱嗱聲即刻走過嚟揾佢啦。咁之後阿熊仔嚟到之後就見到阿芬啦，咁就同佢簡單解釋咗佢同阿星之間嗰個關係啦。咁之後熊仔見阿芬兩隻眼都已經係即係起晒紅筋，好攰咁樣啦。咁佢就話不如你翻屋企休息下先啦，我喺度頂一陣間先，你幾個鐘之後再翻嚟啦。所以咧佢就聽阿熊仔講啦，就先翻屋企唞幾個鐘先，咁之後咧就先至再翻嚟醫院啦。咁之後就輪到熊仔咧就坐咗喺 ICU 對出嗰張凳度等啦。咁而咧佢又係因為你講真，你咁樣坐喺度就好悶噶嘛。咁啊等下等下咧，就又瞌眼瞓起嚟啦。而就喺佢瞓着咗嘅期間咧，佢忽然之間咧見到阿華女啊，即係佢已經過咗身個姐姐。之後咧佢姐姐就同佢講，佢話佢今次嚟咧其實要帶阿星走嘅。佢話咧阿星咧之前仲答應過同佢生生世世嘅，佢而家咧就同人結婚生仔，唔肯守承諾，所以佢而家咧就一定要將阿星咧帶去下邊陪佢。咁啊，當熊仔咧啱啱想開口咧勸佢家姐，即係叫佢唔好咁嘅時候咧，佢家姐咧突然之間個樣咧就變得咧兇神惡煞，即係變咗係一個直情好似厲鬼咁嘅樣，而係連熊仔自己都俾佢嚇醒。咁佢一睇翻個錶咧，原來已經係到咗夜晚7點幾嘅啦。咁而喺呢個時間咧，阿芬咧亦都翻屋企休息完啦，亦都翻到嚟醫院咧，諗住咧繼續係睇住阿星啦。咁之後熊仔咧就將佢頭先發夢嘅嘢咧就講咗俾阿芬聽。咁阿芬咧本來咧就都半信半疑嘅，咁但係咧佢就順手講啦，佢之前即係見到有個白色衫女人喺度睇住阿星，但係又俾人可以穿過到嗰件事，咁又講俾阿熊仔聽啦。咁由於佢哋傾偈嗰陣時候咧，阿星個父母啊都喺埋度，即係變咗咧佢哋4個人咧都即係已經知道呢件事。咁阿星個父母就同阿芬講啦，佢話既然係咁樣啊，咁呢啲嘢真係寧可信其有喎。咁不如咁啦，你聽日就帶啲祭品去。叫阿熊仔帶你去阿華女嗰度呢，就即係拜祭下佢，希望佢放過阿星啦。咁之後呢，佢第二日呢，咁阿芬呢一家人呢，即係連埋阿星個爹哋媽咪同埋帶埋佢個大仔呢，就一齊呢，就去拜一拜阿華女啦。咁啊去到阿放華女骨灰嗰個寺廟嗰度嚟啦。即係其實佢嗰個情況，我諗同我哋平時見嗰啲有啲唔同嘅。通常你香港嚟計呢啲寺廟都係呢，阿芬呢就擲咗好多次。擲嚟擲去都擲唔到聖杯出嚟。咁嗱，或者呢度就叉開少少，簡單解釋一下。咁聖杯呢，其實就可能有啲人唔知啊。咁我諗應該大部分人都知嘅。咁其實係兩塊呢，擲唔到聖杯呢，就即刻呢，咁一手呢就將個聖杯呢就掟開咗。之後呢，就對住阿華女嗰啲骨灰呢，就開始鬧佢啦。之後呢，佢就話：如果你再揀我老公呢，信唔信我打爛你啲骨灰，等你永不超生啊！咁點知呢，阿芬呢講咗呢句説話嗰一剎那，咁突然之間阿芬呢，個人呢就無端端怪笑咗一聲，佢一怪笑完之後呢就轉身呢，兩隻手呢就捏住自己嘅仔條頸，好似想捏死佢咁樣。咁呢個時候啊，熊仔啊同埋其他廟裏邊啲人呢，見到個情況有異啊，即刻嗱嗱聲就諗住掹開阿芬隻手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呢，阿芬呢就好大力啊。咁佢哋合力咧都拉唔開阿芬隻手喎。而呢個時候呢，見到阿芬嗰個仔呢，個樣呢已經呢，即係嘢又講唔到，淨喺度咁啊，即係發出啲咁嘅聲啦。咁塊面呢就正常之後呢，就變咗紅，之後慢慢呢就已經發紫㗎。咁個情況其實都幾危急下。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呢，一個負責喺個寺廟裏邊打掃個老伯呢，突然之間呢，就喺阿芬後邊啊，就嗌咗一聲，之後呢，就一掌呢，就打咗落阿芬嘅後尾枕度。咁而阿芬呢，俾佢咁樣打一打之後呢，突然之間呢個人呢，好似突然之間斷咗電咁樣，咁啊成個人軟晒啦，咁啊捏住個仔隻手亦都鬆開咗。
而阿芬呢，自己呢亦都成個人好似斷咗電咁樣呢，就瞓咗落地下啦。咁而佢個仔呢，因為突然之間鬆手，終於可以唞翻氣啦。咁但係呢，都即刻成個人跪咗喺地上面呢，係咁喺度一邊索氣就一邊喺度咳。咁而頭先打阿芬個後尾枕嗰個老伯打完之後呢，佢就做咗個好奇怪嘅姿勢。佢就一隻左手呢就叉住條腰，咁隻右手呢就喺自己嘅胸前邊呢，就喺度即係喐下喐下掃下掃下咁樣。之後呢，就大笑咗3聲，笑完之後呢，連個老伯自己呢亦都暈低咗。咁呢個時候個廟裏邊啲人就話即刻即係混亂一片啦，手忙腳亂咁樣啦。一邊啲人就要睇下阿芬個仔有冇事啦，另外呢，又要將阿芬呢同阿伯呢，佢哋就搬上嗰啲即係凳度，等佢哋休息一下，睇下點樣可以整醒佢哋啦，即係又幫佢哋搽油啊又剩啦。咁因為情況係太過混亂啦，咁呢個時候呢，連個廟個老主持呢都走埋出嚟噶啦。咁佢咧睇一睇阿芬同埋睇一睇掃地嗰個伯伯啦。咁佢就即係話佢哋應該都冇大礙嘅，但係佢就話，但係做乜發生啲咁嘅事㗎？咁啊奇怪啦。咁啊揾咗2個嗰啲徒弟喺度幫手啦。之後呢，佢哋住呢就即刻起咗個壇呢，就做一個扶乩，就問阿祖師爺究竟發生咩事啦。即係喺扶乩嗰陣時呢，就寫咗好多字出嚟啦，咁樣就講。咁就個師傅睇下之後呢，就話啦，咁佢就話即係華女啊，呢隻女鬼啊，個執念呢就好深，所以呢，佢今次呢點樣都唔肯放過阿星噶啦。咁而最慘就係呢，阿星呢自己曾經自己開口呢就嚟，即係佢哋就唔可以插手呢，就咁幫佢哋解決嘅。咁唯一嘅辦法呢，就係試下佢哋呢，就幫阿星做下啲善事啊，或者各樣嘢啦，亦都或者叫做勸下華女咁樣啦，就等佢肯放手，希望阿星呢今次可以即係大步攬過啦。咁好啦，咁當佢哋聽完阿老主持講完之後呢，咁佢哋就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多謝完主持之後呢，就一齊翻屋企啦。咁而當佢哋呢翻到屋企樓下嘅時候呢，忽然之間發覺條街道呢突然之間呢就企滿咗好多人喎。咁佢哋就唔知發生咩事啦。之後就見呢，佢哋每個人呢都抬起高頭呢，就望向上面間屋嗰度嘅。咁阿芬啊見啲人啊議論紛紛喺度起哄咁樣望，咁佢又望埋一份啦。咁點知呢，佢就望上去嘅時候呢，就發現呢，咁啊有個女仔呢就坐咗喺其中一層個窗口度。咁啊2隻腳呢，其實已經係伸咗出去窗外邊噶啦，即係再爭一步呢，其實佢就會跌落去噶啦。咁而阿芬再定神睇一睇呢，嗰個呢其實就係佢2歲大嗰個女嚟嘅。咁呢個時候呢，阿芬呢都已經直情嚇到呢，突然之間個人都即係想暈一暈啊，隻眼都突然之間望啲嘢都變咗白色少少咁樣，即係驚嚇到呢太過嚴重啊！個人呢都基本上差啲支持唔住。但係呢，因為始終個女有事呢，佢都即係夾硬將自己呢就回過神嚟，睇下嗱嗱聲上樓點樣可以救翻個女啦。咁啊，其實呢，阿芬呢就唔係將佢個女呢就單獨留喺屋企嘅。其實因為個女細啊嘛，就費事帶去嗰啲地方啦。咁啊，叫咗隔離屋嗰個大媽呢就幫佢照顧嘅。咁但係呢，唔知點解呢，而家就會發生啲咁嘅事。咁而當阿芬呢翻上自己屋企嘅時候呢，先至一打開門呢，就見到呢隔離屋嗰個大媽呢就瞓低咗呢，就暈咗喺佢間屋度。咁而佢嗰個女呢就坐咗喺個窗嗰度。咁之後阿芬呢去到呢一剎那呢，突然之間就停咗一停，即係佢個心即刻諗應該點做呢？嗱，因為其實佢又唔夠膽直接衝過去拉翻佢女翻嚟，因為如果佢就咁衝過去，動靜太大呢，可能就會嚇到佢個女呢，真係會即係其實佢再伸一伸腳就已經跌埋落去噶啦嘛。咁所以佢就唔夠膽嚇親佢個女喎。但係呢，如果你慢慢埋去諗住即係再捉住佢呢，又驚嚟唔切喎。咁正當佢唔知點樣先至好嘅時候呢，佢個女呢突然之間呢，就慢慢擰轉頭過嚟，就望翻屋裏邊。但係呢，佢就唔係望向阿芬啊同埋佢啲屋企人，而呢就望向咗佢哋間屋個自己嘅神台嗰度嚟。咁之後呢，嗰個細路女呢就笑咗一笑，咁啊由窗口嗰度呢轉身呢，就瀡翻落間屋個梳化裏邊。之後呢，就慢慢呢就行到去嗰個神台前邊，就對住神壇嗰個觀音菩薩像呢，就話：姐姐抱抱，姐姐抱抱。之後咁講咗説話。咁阿芬呢，趁呢個時間呢，即刻上去攬住個女啦。之後呢，就同一時間呢，就都向個神壇嗰個觀音菩薩像呢，就喺度係咁叩頭啊。因為如果頭先啱啱嗰刻剎那唔係觀音菩薩顯靈救翻個女呢，佢即係成件事都唔知應該會點收科。由於阿芬呢見到觀音菩薩啱啱顯靈完嚟啊嘛，咁即係話佢在位啦。咁如果佢在位即係話呢，佢就趁呢個時間呢，就順便呢，就繼續咧不斷叩頭，咁啊同菩薩講啦，佢即係話即係如果有啲咩報應嘅就報喺佢身上啦，即係就可唔可以幫佢救一救阿星啊？咁樣就講啦。咁啊講完之後呢，就
即係一邊就捉住個2歲大個女啦，而且就跟住就叫埋嗰個仔咧都企埋嚟一齊跪低咧，就同觀音菩薩叩頭啦，即係希望佢幫幫手啦。咁而呢剎那咧，其實咧熊仔咧一直都跟住佢哋噶嘛。咁啊熊仔睇住咁樣咧，即係個心咧都覺得咧好唔安樂啊！即係自己嘅家姐做埋啲咁嘅嘢，咁佢都唔好意思再喺度逗留啦。咁佢就即係拜拜都冇講一句咧，咁就自己冇出聲咧，咁啊就離開咗。咁如是者咧又過咗2個禮拜啦，阿星嘅情況咧都繼續係反覆，咁啊即係不斷喺生死一線嘅情況上面徘徊啦。咁其實當時大家都開始咧就即係覺得應該都冇希望噶啦，大家嘅心裏邊咧都做咗最壞嘅打算噶啦。咁嗰時咧，阿芬咧就諗住咧試下就再去拜一拜華女啦，即係睇下佢可唔可以高抬貴手啦。咁但係咧點知咧，佢今次去到嗰間廟嘅時候咧，就發覺咧華女個骨灰咧就同個靈位咧都唔見咗。咁佢問一問個廟嗰度啲人啦，咁就廟啲人咧就話有人將佢啲骨灰同靈位帶走咗。咁阿芬見到咁嘅情況，亦都冇多問啦，咁啊冇得拜，咁啊為咗又繼續翻醫院啦。咁而當阿芬咧再次翻到去醫院嗰陣時咧，佢就見到呢啲醫生咧同啲護士咧就好似圍住阿星喺度咧，就好似唔知搞緊啲咩咁，好似好忙咁。咁佢心裏邊就沉咗一沉啦，就話即係唔通阿星個情況就突然之間變壞。咁收尾搞完一輪之後咧，個醫生咧出翻病房咧之後就同翻阿芬佢哋講，佢就話咧阿星個情況咧突然之間就好轉咗。咁啊頭先咧就即係個人咧有翻好多反應啊，即係同埋隻眼咧都可以擘開嚟睇嘢啦。不過咧就即係暫時就講唔到嘢住。咁而因為咧當日個意外發生嗰度咧，咁就因為係個貨 van 司機出錯啊嘛。咁結果咧阿星咧咁佢就會有保險金賠償啦，咁就可以足夠付到醫藥費，亦都可以俾佢休養期間嘅生活費都可以即係有着落啦。咁收尾過咗1年之後咧，阿星咧亦都可以翻公司就做嘢啦。咁但係咧佢自從嗰隻意外之後咧，始終咧即係隻腳行動都有啲不便啊。咁變咗咧就公司就將佢調咗，就唔做送貨啦。咁又將佢調咗去貨倉裏邊工作。咁啊事件睇落去咧就終於都平復翻落嚟啦。咁咧而又過咗2-3年之後咧，有一日阿星咧就即係喺條街度咧就見翻阿熊仔喎。咁但係咧佢話當時見到熊仔咧已經成個人咧唔同晒，落晒形，即係整個人咧都骨瘦如柴咁樣。咁就阿星就即係想走上去同熊仔打招呼傾啦。咁熊仔一見到佢咧就掉轉頭咧想走喎。咁啊收尾阿星就始終追翻佢啦。咁啊問佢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呢個時候咧阿熊仔咧先至講出嚟。咁佢就同阿星講啦。咁佢就話啦，其實你嗰個車禍咧全部都係因為佢姐姐搞出嚟嘅。咁原來咧由於佢姐姐嗰個鬼魂咧一直都跟住熊仔啊。咁所以咧佢哋搬咗去之後咧，咁佢就都係跟住熊仔佢哋搬走啦。咁就變咗咧就見唔到阿星，咁啊唔知阿星發生咗咩事。咁但係咧自從嗰一日咧，阿熊仔咧見翻阿星之後咧，咁佢姐姐咧就揾得翻阿星啦嘛。咁之後咧，當佢知道咗阿星已經結婚生仔呢個消息之後咧，佢就覺得非常之嬲啦。咁決心要向佢成家人報復啦。咁所以咧，熊仔嘅心裏邊咧就好內疚啦。即係佢話：如果我當日唔係再撞翻你的話咧，就唔會累到你咁樣啦。咁之後阿星心咧就拍阿熊仔膊頭啦，咁啊同佢講：算啦，你都唔好怪責自己啦。起碼最後你姐姐都叫做放過咗我哋啊。咁點知熊仔咧就搭住阿星拍佢嗰隻手啦，之後就拎開佢咗佢隻手。之後咧，佢就同佢講啦，佢話其實我家姐冇諗過要放過你哋啊，咁而係我將佢啲骨灰咧封印咗，等佢害唔到你哋成家人咋。咁阿星聽到咁樣的話咧，就嚇咗一跳啦，咁就話吓，咁你將你家姐嗰啲骨灰封印咗喺邊度啊？之後熊仔就擰一擰頭咁同佢講啦，佢話星哥，其實我都好多謝你，不過你真係唔好再理咁多啦。佢而家咧揾唔到你咧，總算有個好嘅結局啊，所以咧你都唔好再追究落去啦。咁你總之你自己好好地過生活就算啦，我哋以後咧都唔好再見面啦。咁啊熊仔講完之後咧就轉身咧咁啊離開咗。咁而阿星咧亦都企翻喺原地睇住阿熊仔慢慢咁樣走遠咗。咁本來咧佢就都諗住開口再問熊仔一啲嘢嘅，但係收尾佢諗多兩諗咧都即係打消咗呢個念頭啦。自己亦都轉身咧向反方向咧走咗啦。咁而自從呢次之後咧，阿星咧就真係再冇見過熊仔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呢，就係由新加坡嘅聽眾呢阿 Mark 提供嘅。咁就關於呢佢外公外婆一間祖屋裏邊呢發生嘅一啲怪事。咁當中呢亦都牽涉咗好多呢係關於關帝嘅神像有關嘅。
咁話說阿 Mark 由細個開始呢，就每逢放假呢，都會咧去佢外公同埋外婆咧屋企住嘅。咁呢個呢，對於阿 Mark 嚟講呢，其實就係佢童年呢一個好恐懼嘅記憶嚟嘅。咁啊，先略略介紹一下阿 Mark 佢哋外公外婆先啦。咁佢外公外婆呢，其實就係福建永定人嚟嘅。咁呢，就喺二戰之後呢，佢哋先至呢就漂洋過海呢，就過咗去新加坡嗰度生活。咁當時呢，佢哋嗰屋呢就住咗喺一個叫牛車水嘅地方啦。咁嗰度呢，就有啲好特色嘅建築，就叫做牌樓呢，就會擺咗關帝嘅畫像啦，同時都會拜嘅天公爐啦、灶君啦同埋土地公之類嘅。咁基本上呢，佢哋就都幾誠心嘅，基本上就每日都會上香啦。咁初一十五呢，就都會攞一啲祭品呢，就做一啲大啲嘅拜祭啦。咁而講到當中嗰個關帝嘅畫像呢，就係當年呢，佢外公呢由福建呢過去新加坡嘅時候呢，即係一路上都係手揸住呢咁樣帶過去。咁啊，可想而知佢係幾珍而重之啦。因為呢，佢呢個關帝像呢，其實都幾別緻嘅。咁即係佢個畫面呢，其實就即係有一個關帝喺度啦，左右呢就有關平同埋周倉兩個嘅畫像啦。咁即係一個畫裏邊三個人啦。咁佢哋呢，其實就係一種呢反轉玻璃畫嚟嘅。即係話呢個畫師呢，就係呢最初畫嘅時候呢，就喺塊玻璃上邊呢，就畫相反咗個圖案。當佢完成咗之後呢，就會將個玻璃畫呢，就反翻轉過嚟，即係玻璃喺前邊，啲畫嘅油漆就喺後邊啦。咁經過反轉咗之後呢，咁原本幅畫呢就會變翻做正像噶啦。咁其實呢啲工藝呢，到而家呢，即係已經係買少見少，就唔係咁常見噶啦。咁啊，言歸正傳啦。咁點解佢外公外婆嗰間屋呢，對於阿 Mark 嘅細個嚟講呢，係一個童年嘅陰影呢？咁啊，事緣就因為之前都講過啦，每逢放假，阿 Mark 都會去外公外婆屋企住嘅。咁由於呢，佢哋間屋呢係成一個即係深長嘅長方形設計，即係前面鋪面之後呢，後邊呢就大家睇附圖會睇到噶啦。咁就有佢哋嗰啲生活區啦，即係有住嘅房啦，亦都有天井啦，有廚房、廁所咁樣啦。咁由於咧喺第二個天井裏邊啊，即係近最尾嘅地方呢，就經常咧都係處於好陰森咁嘅狀態，所以咧阿 Mark 細個嘅時候呢，其實一望到嗰度呢，個心裏邊呢就已經好驚噶啦。由於佢個後天井後邊呢就有廁所同埋儲物室啦，但係即係因為可能間屋呢本身已經係有啲舊啦，咁啊加上嗰度呢就唔係成日都俾陽光照到啊，咁個感覺呢就較為咧陰森一啲嘅。咁而第一件事件呢，就發生咗喺阿 Mark 4歲嗰一年啦。咁嗰一年呢，佢就自己夜晚嘅時候就自己瞓一間房啦。但係嗰晚呢，就即係天氣就唔好啦，就即係落住大雨啊，雷電交加咁樣。咁而當每一次閃電嘅時候呢，咁就會呢，就將佢成間屋嗰啲原本陰暗嘅地方呢，都照到呢，好似即係日頭咁樣，即係睇得清清楚楚。咁啊，小朋友對於嗰個情況又有啲可能好奇啦，咁啊見幾得意啦，咁就佢就不其然呢，就望向佢間房個外邊，即係當時佢冇閂門瞓嘅，咁佢間房個外邊就係走廊啦。咁就喺其中一次閃電嘅時候呢，即係照到成個走廊都光晒嘅時候呢，佢突然之間呢，就見到呢有一個骷髏骨頭呢懸浮咗喺半空，而且仲擘大個嘴呢同佢笑，咁而佢個嘴裏邊呢，仲係生滿晒一啲好尖嗰啲獠牙喺度。咁而當嗰個閃電啲光一過呢，嗰個影像呢就冇咗啦。咁但係呢，就單係嗰一剎那呢，就已經令到阿 Mark 呢就非常之驚，咁就直情呢驚到呢就病咗啊！第二日開始呢就發咗高燒，咁呢睇極醫生呢都睇唔好。咁啊，佢阿 Mark 講翻啦，就話即係自從嗰次之後呢，佢每次瞓覺呢就會發覺自己呢喺一個黑暗嘅空間裏邊呢喺度逃走緊啦。咁而佢後邊呢就有一個好大嗰啲咁嘅滾輪呢追住佢。即係你唔走呢，就會俾人壓扁咁樣啦。咁所以呢，佢喺夢裏邊呢，諗住退休啦，唔再做落去啦。咁嗰陣時呢，阿 Mark 個爹哋呢，就見啊，咁即係有個咁嘅空間多咗出嚟喎。咁呢，佢就用咗嗰個鋪面呢，嚟開始呢，就做起佢自己嘅建築生意。咁啊，後來到1985年啦，佢外公亦都呢，就都走埋啦。咁因為阿 Mark 個爹哋呢，其實係半個天主教徒嚟嘅，咁所以呢，佢就唔會拜嗰啲道教嘅神祇啊。所以咧，當佢公公走咗之後呢，咁佢基本上就再冇人拜神啊，咁嗰啲神像啊嗰啲咧都冇人打理。咁後尾佢爹哋呢，亦都揾人呢，就請走晒嗰啲神位，咁啊係唯獨是最後呢，就剩翻呢嗰個關帝嘅畫像呢，就依然掛咗喺佢哋嘅大廳上邊嗰度嚟。咁啊後尾到1988年啦，咁啊當年呢，就即係經濟蕭條啊，咁變咗佢爸爸嗰間即係做建築嘅公司呢，亦都要即係倒閉，冇再做落去啦。
咁基本上就差唔多係整整2年啦。咁嗰間祖屋呢，亦都再冇人喺度住過啦。咁啊，收尾係去到1990年，咁阿媽呢就考入咗佢哋當地嘅一間理工大學啦。咁佢又見佢外公外婆咁啊有間屋喺度啦，咁啊夠清靜啊，咁好適宜用嚟做佢讀書溫習嘅地方啦。咁所以呢，於是呢，佢就走咗去呢嗰度溫習。咁雖然嗰陣時呢，佢已經叫做大個咗啦，咁但係呢，其實呢個心呢，依然對嗰間屋呢就有啲驚嘅。咁所以呢，為咗壯膽呢，佢就唔係淨係自己一個人喺度溫習，咁啊成日都會叫埋啲同學呢就翻嚟，大家一齊溫習，咁就叫做多啲人喺度呢，咁啊壯下個膽啊。咁而且每到週末期間呢，佢哋亦都會喺佢哋嗰個即係後嘅天井嗰度呢，就即係搞下燒嘢食啊咁樣，咁啊叫大家可以喺度傾下偈啊，咁啊放鬆一下啦。咁收尾呢，就到1年之後啦，即係1991年度啦。咁啊媽一個人呢，就喺後院度呢，就自己叫打掃下啲地方啦。咁啊當喺阿媽呢打掃嗰個時候呢，咁啊佢就覺得呢間屋呢個走廊嗰度呢，一直都好似有人喺度注視住佢咁樣，即係個心呢就好唔自然啊。咁但係佢都冇理啦，咁啊繼續打掃啦。咁點知呢，突然之間呢，就有一刻呢，佢發覺呢，即係眼尾望到啊，好似有啲黑影呢，就向住佢嗰度呢咁樣飄近。咁佢即刻就即係轉個頭走過去望清楚啦。咁呢，就見到有一度，咁啊見到有一團呢黑色嘅霧呢，就衝住佢而嚟。咁但係呢，幸好唔知點解呢，當嗰個黑色嘅霧呢，差唔多要接觸到阿媽嘅時候呢，個黑霧呢，突然之間就撲一聲，咁突然之間呢，就向後呢，咁就散咗。咁啊阿媽就睇到呢，即係眼都突埋啦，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佢之後就冇再打掃啦，咁啊走翻間屋前面嗰度啦。咁當佢經過嗰個關帝嗰個畫像嘅時候呢，就發覺呢，個神台嗰間燈呢就燒咗。咁而就喺當晚呢，阿媽呢就做咗個怪夢啊。咁佢發夢呢，就見到呢自己呢喺嗰間屋嘅前院嗰個大廳啦，咁即係擺嗰個關帝畫像嗰個地方啦。佢就見到呢地下呢就有把兵器喺度。咁我一睇，咦，個就係即係關公嗰把青龍偃月刀嚟。但係咧，佢就發覺把刀呢就斷開咗2截。咁佢覺得好奇怪啦。咁於是乎個心即刻諗到就望一望關帝個畫像啦，睇下點啦。之後呢，佢就發覺呢關帝個畫像呢就唔見咗。咁阿媽收尾第2日醒咗之後呢，佢都仲係記得嗰個夢好清楚。咁佢就即係覺得好似有啲即係唔係咁好嘅即係警示咁樣啦。咁於是乎佢就同啲同學講起呢件事啦。咁佢啲同學呢，其實嗰陣時呢先同佢講翻，其實當佢哋去間屋嗰度溫習嘅時候呢，其實每個人呢都試過呢遇到一啲好怪嘅事。咁就例如佢有啲同學就見到啲門呢會自己呢即係打開又閂埋咁樣啦。咁而亦都有人呢，當佢望住佢外婆嗰啲畫像嘅時候呢，就覺得佢外婆呢就同佢哋喺度笑。咁另外呢，亦都有人呢見到呢喺佢哋即係間屋最深處最入嗰個儲物房嗰度呢，就會有張凳。咁嗰啲凳呢，就係啲當地習俗呢，好奇怪嘅，即係要嚟即係做白事呢先會用嘅。咁佢就話見到張凳呢上面呢，就即係滴滿咗啲紅色嘅蠟燭啲蠟喺度。咁個感覺呢就好詭異咁樣。咁總之集合晒佢哋咁多個人，即係得出嚟嘅結論呢，就係大家都覺得呢，佢個後院嗰度呢，就係非常之陰森嘅。咁阿媽聽到佢啲同學咁樣講之後呢，咁個心啊更加唔安樂啊。咁於是乎呢，佢就決定就走咗去個廟度一次啦。咁佢個廟嗰度呢，就係拜阿七爺嘅。咁七爺呢，香港人係可能較為少熟悉。咁就但係喺台灣同埋東南亞當地呢，就都好多人拜嘅。咁七爺就係邊個呢？七爺呢，其實就係黑白無常裏面嘅白無常。咁結果呢，咁阿媽呢，就去咗一間就拜七爺嘅廟度啦。咁之後呢，去到廟度之後就同啲師傅講完之後呢，咁就有啲乩童幫佢起乩。咁就即係上咗，即係標咗銅咁同佢傾啦。咁於是乎到阿七爺即係到咗位之後呢，咁佢就同阿七爺即係講佢屋企而家咁嘅經歷啦。咁就阿七爺呢，就同佢講，就話即係叫佢唔使驚。咁佢呢，就會派啲陰差呢，就去嗰度即係幫佢辦事搞佢嘅。咁另外呢，亦都咧俾咗一條呢符佢貼喺佢屋企大門口嘅正上方啦。另外呢，又再交多幾道唔同嘅符俾佢，就叫佢呢買埋啲金銀衣紙一齊，就到夜晚午夜12點嘅時候呢，就將嗰啲符呢同埋啲金銀衣紙呢，就一齊喺佢個大門口外邊呢燒咗佢呢，咁就 OK 嘅啦。咁而阿媽呢，收尾當晚亦都照做咗啦。咁就過咗2個星期到啦，咁啊一切呢都冇事發生。但係呢，始終阿媽呢有啲童年陰影啊嘛，咁啊對嗰間屋呢，始終個後院嗰個位呢就有啲恐懼。咁啊亦都再加上嗰個夢嗰個啟示啊，咁
咁佢即係佢都好懷疑咧，即係個關帝畫像裏邊咧，即係關帝爺都仲係咪在位喺裏邊，定係已經走咗啦？咁後尾咧，佢就四周圍都同啲朋友講呢件事啦。咁啊，其中一個朋友個細佬咧，就係喺啲廟裏邊幫手咧，即係做下啲助手啊咁嘅工作嘅。咁佢嚟到咧就話，即係肯幫佢睇下啦。咁當佢去到佢間屋度睇完之後咧，佢就話佢有啲唔妥。佢話因為啲關帝像咧，通常就唔會吊嘅。咁應該咧就係咧就揾張金紙咧就擺喺一張台度，咁啊就係將個畫像咧就放喺張金紙上邊，即係咁樣就可能個意思就係坐得就裏邊見到唔見咗。咁之後佢就即刻起身再即係仔細啲睇下啦。咁佢就發覺咧原來係個關帝像咧就由嗰個台上面咧跌咗落嚟啊，跌咗落地下，咁啊成塊玻璃都碎咗。而佢哋早2日咧買嚟做供品嘅啲生果咧，望落去咧，仲要係好似放咗個幾兩個月咁樣咧，直情係即係腐爛咗啊，變黑晒、腐爛晒咁樣。咁嗰剎那就阿媽就好驚啦，即係呢個情況，就算點樣睇嚟計都係唔多吉利嘅事嚟啦。咁於是乎咧，佢嗰日咧就嗱聲咧就揾嘢包喺嗰個碎咗嘅關帝畫像啦。咁啊，再去七爺間廟度問啦。咁到間廟嗰度，佢哋又標咗銅之後咧，咁啊七爺就同佢哋講啦。佢就話佢哋唔識嘢啊，即係唔應該咁樣放個關帝像嘅。佢話其實咧呢個關帝像咧就好難得嘅呢個畫像。佢話通常啲神像咧，即係你正常嚟講，你都係越擺佢就會慢慢變舊啊、褪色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咧佢呢個關帝像咧越擺呢啲顏色咧就越鮮啊。咁咧就覺得咧其實個畫像咧就好難得，所以咧咁啊七爺都話咧就即係都幾可惜啦。咁於是乎咧七爺就交大落啦。咁佢就話。你哋而家咁樣就冇辦法啦，即係你重新都要請過一個即係關帝像翻嚟噶啦，咁樣。咁於是乎阿媽聽完咗七爺嘅指示之後呢，咁就今日道謝完之後就離開咗間廟啦。咁佢翻到屋企之後呢，就開始都覺得呢，就有啲頭痛，因為當時呢，佢仲係好細個，即係仲係讀緊書啊嘛，冇經濟能力咁走去重新安一個神壇，請咗個神翻嚟喎。咁佢又正諗住應該點樣解決好啦。咁但係由於阿媽咁，佢始終都經濟能力有限啊，咁其實件事就冇解決到嘅，即係結果呢件事就丟低咗。咁但係呢，大概就過咗半年之後啦，咁其實即係一直嗰個擺關帝像嗰個位呢都即係空咗喺度。咁突然之間呢，有一日就奇怪喎，佢爹哋呢就無端端俾咗300蚊嗰啲新加坡錢佢啊，咁啊叫佢呢去安翻一個新嘅關帝像。咁嗰一剎那呢，咁就阿媽都呆咗一呆，因為佢爹哋係信天主教噶嘛，咁啊唔信呢啲鬼神之說噶嘛。咁但係咧就竟然咧會自己主動俾錢叫佢安翻個關帝像喎。咁啊媽當然好樂意啊，即刻走去做呢件事啦。咁於是乎咧就去廟裏邊咧就重新咧就請嗰個關帝翻嚟啊。咁又佈置翻個神壇啊咁樣啦。咁其實阿媽就對於佢爹哋呢個舉動咧就有啲奇怪嘅。咁後來咧就聽佢媽咪講翻咧，就話咧原來咧試過有一日咧佢爹哋咧就喺間屋嗰個門口嗰度啊。突然之間咧，住喺佢哋3樓嗰個婆婆咧，就發覺佢望住佢啊。之後婆婆咧，收尾仲走咗落樓，咁啊同佢講，佢話你背後嗰個女人係邊個嚟㗎？咁當時嚟講，阿媽個爹哋背後當然就係冇人啦。之後佢俾個婆婆咁樣講完之後，就驚一驚啦，所以咧就俾錢阿媽咧，就即係再去重新裝嗰個關帝像啦。咁而後來咧，就即係嗰個就佢朋友嗰個細佬啊，即係嗰個重新幫佢安過個關帝像嗰個人啦。咁咧佢就奇怪地咧就出咗一個意外啊！咁佢喺車禍裏邊咧就受咗重傷，咁啊仲搞到咧結果就即係變咗以後咧都半身不遂，咁令到阿媽咧就覺得件事咧其實都幾邪，咁但係一時之間咧都唔知即係信邊個好啦，變得即係束手無策咁樣啦。而佢咧亦都同阿媽個爹哋講啊，咁就即係話咧佢間屋咧丟空嗰2年咧，即係佢爹哋又再冇喺度做生意啊，阿媽又未入去讀書嘅時候，即係丟空咗嗰2年裏邊咧，佢啲鄰居咧就話咧，其實咧每到黃昏咧，就總會見到咧有個女人咧就喺佢間屋度咧走出嚟嘅，咁但係咧又唔知個女人係邊個嚟，而且咧佢亦都同佢哋講翻咧，其實咧佢哋嗰排屋咧其實都幾邪嘅，咁佢話佢外公嗰間屋咧其實原先咧係一個殯儀館嚟嘅。咁變咗咧，就令到件事咧就更加撲朔迷離。咁究竟佢哋間屋裏邊咧係即係有冇神在位啊？定係有咩靈異現象咧？到而家咧亦都搞唔清楚。不過咧就到1995年嘅時候咧，咁啊隨住佢政府有啲保育計劃之下咧，咁佢哋亦都咧就離開咗，即係搬離咗嗰間屋啦。咁但係間屋咧就依然留住嘅。
咁而家喺附圖裏邊呢，就有一張呢嗰間屋正門嘅相。咁不過呢，佢哋就即係為咗私隱起見呢，就已經將個門牌嗰個位呢，就即係處理咗噶啦。咁大家就可以睇一睇呢件事發嗰個地方嘅真實情況，張相係點樣啦。咁而佢嘅故事呢，亦都係到呢度就完啦。好啦，咁樣呢，就阿媽除咗即係俾咗呢個故事我之後呢，咁收尾過咗幾日之後呢，佢亦都俾咗一啲補充資料我嘅。咁呢啲我哋就當佢係即係呢個故事一個外傳咁講啦。即係話說佢哋之前屋企嗰個關帝像呢，亦都發生過一啲靈異事件嘅。咁就話試過呢，咁佢即係話佢爹哋嗰陣時就將佢外公間屋呢就改裝，就變咗俾佢度做生意啊嘛。咁結果佢爹哋就同埋佢個阿叔啦，即係佢嘅弟弟啦，就兩個一齊呢，就自己做嗰啲裝修嘅工作啦。咁而喺裝修期間呢，咁就即係要移開個關帝個畫像一陣間，咁啊先至可以做到佢牆後邊嗰啲咁嘅裝修啊嘛。咁但係咧，佢話嗰晚咧，佢媽媽咧就發咗個怪夢，就話有個咧成個面都係紅色嘅老人家咧，就同佢講，即係話你老公同埋你個叔仔咧，就即係唔啱啊，就煩到佢啊。之後咧，收尾佢媽媽就醒咗啦。咁收尾之後，佢將個夢講翻出嚟之後咧，咁啊大家都覺得可能就因為佢哋就搬開咗啊關帝聖君個像啊，咁就可能就令到佢唔高興，咁啊，所以就報夢俾阿 Mark 個媽咪聽啦。所以佢哋收尾就嗱嗱聲就擺翻好個像，之後就再揾啲供品去拜一拜佢添啦。咁而另外第二單嘅事咧就係咧，咁就話説收尾佢爹哋間鋪頭即係開咗張之後咧，咁佢媽咪都會負責打掃噶嘛。咁嗰度呢啲樓底咧就好高嘅，咁佢媽咪咧要擒高咧先至可以咧，即係揾啲雞毛掃咧，就即係掃下呢啲樓底上面嗰啲灰塵啊、嗰啲污跡啊咁樣啦。咁又話説喺度掃，咁就啲灰塵會跌咗落地啦。當佢掃完之後咧，咁就唔知點解咧，到咗第二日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就瞓捩頸。咁佢瞓捩頸咧就即係瞓捩頸就好多人都會有啊，但係佢媽咪個情況咧就咧好似瞓捩頸得特別嚴重啊。咁啊初初大家通常你瞓捩頸都係可能一兩日之後，就算你唔理佢，佢都自己會好啊。但係咧佢媽咪咧個瞓捩頸嘅情況咧，竟然咧就過咗幾日，差唔多成個禮拜咧仲未好，而且咧仲一直都係咁痛，痛到佢媽咪咧基本上就飆眼水咁樣嘅。咁收尾咧有一日咧就佢媽咪咧就見到啲裝修師傅就喺佢間鋪嗰度就即係打掃地下啲灰塵啦。咁嗰陣時咧佢先係諗起，咁可能佢之前咧抹個天花板嘅時候咧，通常咧你神佛嘅嘢咧就並唔會因為即係你少少開罪咗佢咧，佢就咁小氣嘅。我反而自己就覺得咧，其實我有啲懷疑咧，其實一直以嚟咧，究竟佢嗰個關帝像究竟即係關帝聖君在唔在位嘅？即係我懷疑佢可能其實根本上咧都請唔到關帝聖君喺度，咁就可能咧俾其他一啲咧行過個靈體咧附咗落去咧都唔出奇。因為咧通常你即係神佛呢啲咧都係一啲有修行嘅人啦。即係有時無心之失做咗一啲即係得罪佢嘅嘢，佢都唔好少話真係會覺得你不敬咧，而要點樣懲罰你嘅。但係如果要睇翻佢當時個情況咧，我覺得咧咁啊似係住咗靈體居多，反而咧應該咧就其實就一直都請唔到啊關帝聖君即係在位啊真。咁如果聽眾有啲咩意見咧，亦都可以發表一下喺留言區嗰度咧，可以講翻俾我聽。嗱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就係呢個新加坡嘅讀者啦 Candice 嘅來稿，咁就係一個較為短啲嘅故事嚟嘅。咁主要呢，就係講翻佢同學呢住喺佢親戚屋企嘅一啲經歷。咁就事緣呢，就話呢，佢有個同學呢，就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咁佢細個嘅時候呢，就即係可能屋企唔知因咩原因啊，即係可能唔知係裝修啊定係樓換樓之間呢，有個空檔期，咁就可能冇地方住嘅，咁就要即係寄居喺人哋嗰度先。咁所以咧，喺佢嗰個親戚嘅屋企咧，就寄居咗一段短嘅時間啦。即係雖然佢唔係平房，都係啲樓嚟嘅。咁但係咧，佢都係一個複式單位嚟嘅，即係意思即係上下兩層咧就打通咗嘅。咁其實都應該相當唔錯。咁即係上邊咧就係即係睡房啊、書房啊嗰啲多啦。咁下邊就會係廚房啊、客廳啊嗰啲地方。咁話說佢同學咧，即係去住嗰間房咧，其實就整體個感覺咧，佢都覺得唔係咁好嘅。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話咧，佢話喺佢埲牆嗰度咧，就有一笪好黑色嘅，好似發咗霉咁嘅污跡啊，就喺度。咁個大細咧就同個人頭咧差唔多。咁之後咧，其實佢望多兩望咧，直情就覺得個形狀咧都有啲似個人頭。
咁但係呢啲就唔知係咪因為即係一個人先入為主嘅感覺啦。咁當時佢同學亦都係咁諗。咁但係呢，因為佢嗰個人頭嗰個位呢好奇怪，即係如果你計翻一個人嘅比例呢，佢又啱啱呢好似係個人差唔多1.8米度咁企咗喺度嘅時候呢，嗰時頭個位置嚟嘅喎。咁所以呢，佢就成日個人就因為見到啲咁嘅情況呢，就咁啊成日都迎住啦，咁啊變咗個人呢，其實都住得唔係咁舒服嘅。咁話說佢個同學呢，就試過有一次病咗啦，咁就要喺間房裏邊休息啦，咁就唔可以翻學啦。咁啊，當佢發燒呢，瞓到迷迷糊糊之間呢，就突然之間呢，就見到呢有個人影啊，一個男人嘅人影就企咗喺床頭隔離，就望住佢。咁呢，佢就話形容翻嗰個男仔呢，就高高瘦瘦嘅，個樣望落去呢，都生得幾靚仔嘅，即係好似個感覺就係好似個大哥哥呢，就望住啲後輩咁嘅感覺嘅。咁就即係唔係話個樣奇奇怪怪咁樣，所以呢，一時間呢，佢朋友個心呢都唔係太驚，但係呢，始終呢，佢無端端咁突然之間出現咗個人呢，咁佢即係個朋友都即刻嚇咗一跳啦。咁佢就即刻醒翻，咁就醒翻之後呢，個男人就唔見咗啦。咁佢就諗啦，其實就可能因為自己發燒嘅關係咁啊，發惡夢啫，咁啊應該都係冇嘢咁樣嘅。咁樣後尾呢，即係佢同學好翻之後啦，咁就同啲隔離鄰舍傾開偈啊。咁我就話呢，原來呢，佢間屋呢曾經呢係有個男人呢就喺度呢截過嘅。咁就話嗰個男人呢應該就係做啲偏門生意嘅，咁所以呢，佢就有槍喺身嘅。咁所以呢，佢就好似因為啲感情問題嘅關係啊，咁啊結果呢，就喺間屋裏邊呢吞槍截。咁之後佢同學聽完之後呢，咁啊梗係好驚啦。之後再講多兩講呢，就知呢，咁就話呢，當時佢截嗰間房呢，就正正係佢而家住緊嗰間房嚟。咁之後咧，佢同學就即係驚咗一驚啦，之後就繼續同嗰個隔離鄰舍講啦，即係咁佢就將咧佢發燒嘅時間咧，見到嗰個男人個影像，即係個外貌啊，就形容俾佢嗰個鄰居聽，即係問下佢嗰個男人之前係咪咁嘅樣㗎？咁樣個類啦，加啲錢賣咗出去，咁但係都冇計啦，因為始終你有人肯接手咧，已經算係好彩㗎啦。咁啊，故事就嚟到呢度，係一個較為短啲嘅故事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呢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故事的話呢，咁啊麻煩你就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呢，記得就訂閱同埋撳埋側邊隔離嗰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呢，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呢個台發展的話呢，就可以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呢去支持我哋嘅。咁好啦，咁今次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